如果街坊們想用最少嘅銀碼咧，喺中山市中心嘅位置買翻啲比較好嘅樓盤咧，呢個單位就真係值得你去考慮翻佢嘅。各位香港嘅街坊睇過嚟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樓盤就係位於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位置，而且係非常之低銀碼就可以買到嘅。講緊總價只需要30零萬就可以買到一個複式單位，冇錯啦，就係我哋嘅真柏公館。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佢嘅入戶大門出邊啦。呢個地理位置係真係非常之好嘅，佢係位於我哋石岐同埋東區嘅一個交匯處，對面咧就係東區，我呢度咧就係石岐。佢同時就可以享受到兩個地區嘅一個商業配套啦。食嘢喺東區大把美食，跟住咧仲可以享受翻我哋東區 CBD 嘅一個商業配套，係非常之唔錯噶。可以見到對面咧就係東區而家非常之出名嘅保利朗悅，呢個樓盤而家講緊單價都要去到2萬蚊啦，講緊總價最低都200幾萬啦，但係就喺佢隔離呢度30零萬就可以買到噶啦，幾萬就可以買到一個複式單位啦，而且仲要係全部都係現樓，全部精裝修俾到你嘅，而且而家買仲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事不宜遲，即刻帶大家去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到咗佢 A 棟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度咧分別咧就係3梯20伙嘅，大家可以見到一條過就全部都係見到，而且全部都係精裝修，全部都係現樓嚟嘅，好多都已經係入住緊同埋裝修緊嘅。咁呢度咧就分別咧有我哋33方嘅一個複式同埋41方嘅一個複式先嘅。大家先睇翻我哋33方嘅一個戶型先，咁佢有2個戶型嘅，呢一個咧係第一個戶型，入到嚟嘅話，全部都係整好晒俾你嘅33方，跟住係複式個單位，相當於買一層送一層俾你嘅。你成個面積嘅話都去到40幾個方㗎。咁入到嚟嘅話，門口右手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前邊呢度咧乾濕分離嘅洗手間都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入到嚟咧就係佢嘅廳啦，廳嘅一個闊度都完全夠晒用㗎。大家可以見到電視機擺埋嘅話，前邊嘅梳化你坐喺呢度嘅話，其實位置都完全係夠晒用嘅，係咪？咁左手邊嘅話就係佢嘅一個飯台位啦，做翻一個佢嘅一個長櫃都完全夠晒用。真柏公館咧喺中山好受歡迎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呢隻細戶型嘅話，大家睇翻佢呢個陽台真係舒服，咁細嘅一個。即係33方嘅呢個戶型，佢可以幫你做到一個咁大一個露台。其實你冇睇少呢個露台啊！喺中山呢種公寓性質嘅產品咧，33方即係比較細嘅戶型裏邊咧，其實呢隻陽台係非常之大嘅。咁大家可以對比翻我哋以前買得好火嘅港口有一個中海世紀匯嘅，咁佢同樣呢個面積嘅戶型咧，其實佢個露台先得呢度一半，但係呢度真係闊到你放翻洗衣機啦，係咪先？其實呢邊再擺翻張細台仔坐喺度嘅位置都完全夠晒用㗎，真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哋而家睇翻佢嘅2樓嚇，咁2樓咧就係佢嘅一個休息區啦，上翻嚟睇睇先。佢嘅2樓咧就係佢嘅休息區嚟嘅，大家可以見到啦。嗱，呢邊擺翻張床，1.8米嘅床，前邊嘅位置都完全夠晒用啦。放翻佢嘅衣櫃喺呢度，過道都完全有，唔會顯得好逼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贈送空間嚟嘅。其實呢下邊咧就係啱先門口外邊嘅嗰個過道啦。咁呢度你可以整成一個儲物嘅空間，都可以放到好多嘢嘅。係啦，呢一隻咧就係佢33方嘅其中一個戶型。我哋而家即刻睇翻另一隻戶型先。嗱，呢一隻咧都係33方嘅一個複式單位嚟嘅。咁其實前邊呢啲位置咧都係差唔多嘅。咁入嚟睇翻。佢個廳咧大細咧就全部一樣，就可能好似呢啲位置咧，佢就裝修風格唔一樣啦。咁包括佢個陽台嘅大細都係一樣嘅。最緊要唔同嘅地方係佢嘅2樓，帶大家上嚟睇下先。咁你可以見到佢嘅2樓咧，空間就完全大咗好多嘅。前邊就多咗一個休息區嘅位置啦。咁呢度係屬於一個休息區啦。平時喺2樓都一樣可以坐喺度啊，探下茶或者係做個工作室，平時用翻嘅。咁去到嚟呢邊咧，先係佢嘅休息區，你都可以理解成佢其實將2樓做咗2間房咁嘅感覺咯。床位嘅話就其實咧會比啱先嗰個細翻少少。如果你移咗出嚟嘅話，其實係會擋住咗呢度一個位置嘅。
裏邊呢度咧一樣都係一個贈送空間俾到你嘅，裏邊咧你都可以放好多嘢啦嚇。咁呢兩隻戶型對比起身咧，就各有各個優勢嘅。咁 Kio 咧就比較傾向於第一套嘅，因為佢第一套嘅話，雖然上邊會細少少，但係佢如果呢度咧，大家可以感覺到咧，其實會有少少嘅壓迫感。我會比較中意咧，佢一樓成個中空廳呢個位置闊綽啲咧，感覺都會好好多嘅。咁喺一樓坐住咧，我會覺得成個空間會大啲。當然，咁如果係有啲街坊咧，佢係比較中意上邊大啲，即係平時喺二樓咧，想佢嘅一個活動空間大啲嘅話，咁呢一隻戶型咧就會比較啱少少。兩隻戶型嘅價錢咧係一樣嘅，總價咧都係30零萬就可以買到㗎啦，而且全部帶埋精裝修。而家揾到 Kio 買嘅話，仲可以送到家電俾到你哋㗎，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而家咧睇完呢個33方，而家咧就睇翻佢41方嘅嗰個複式單位。呢隻咧就帶咗8個方出嚟嘅，但係成個效果就真係唔同嘅，可以見到嘅，係咪先？真係帶咗好多㗎，前邊呢個入戶呢個位置啊，會大啲，而且佢嘅一個廳嘅位置咧，會完全設計唔一樣嘅。佢一樣都係做咗一個 open kitchen，但係咧就可以做到一個中島台，平時食嘢啦，同埋佢嘅一個廳坐嘅位置咧，就係2合1咁嘅感覺咯，就係比呢個感覺會更加之闊綽啦。咁佢嘅洗手間咧，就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佢嘅一個梳洗嘅地方咧係喺出邊嘅。咁裏邊咧顯得個位置會更加之大嘅。咁冰箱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都會預留翻出嚟啦，擺翻部再大啲嘅都係冇問題嘅。咁佢個露台都會比啱先嗰個都會大啲嘅，大家出嚟睇睇都會長翻少少，係咪先？呢邊呢個位咧就放翻洗衣機，而且嘅話從廳望出嚟就唔會望到呢個洗衣機嘅位置啦，其實都會好好多嘅。晾衫就落呢邊，而且佢嘅一個視野方面咧都唔會話差，都好舒服嘅，前面都完全冇遮擋嘅。而且你都可以留意翻對面咧就係而家都非常之火爆嘅一個住宅盤嚟嘅，保利朗悅，單價差唔多成2萬幾蚊一方㗎，同佢享受嘅配置咧係一樣嘅，所以呢個地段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咁我而家睇翻佢嘅2樓，2樓咧就係做咗2間房間嘅，帶大家參觀下先。咁2樓上翻嚟，大家可以睇到，咁就分開就左右各一間房嘅，睇翻呢一間房先，做咗一個落地嘅玻璃。佢個採光方面會更加之好，而且通風個窗咧一樣都係做翻好嘅嚇。衣櫃嘅位置啊，同埋佢個床平埋過去，擺張1.8米嘅床，前邊呢個位都完全係夠細闊嘅。咁去到隔離呢間房嘅話，就係會細翻少少，但係咧佢一樣咧都會贈送翻呢個過渡嘅呢一個空間俾到你嘅，可以擺到嘅嘢都非常之多啦。佢個床位嘅話佢係做咗一個床邊櫃嘅，呢個就睇翻自己嘅喜好啦。咁如果呢個床邊櫃唔做嘅情況下，張床拼過去，擺張更加之大嘅床都完全夠用。一樣咧都會做埋一個全景嘅一個落地玻璃啦，做到佢個採光會更加之通透啲嘅。呢一套嘅總價咧就去到40零萬嘅，就睇翻街坊們個人嘅喜好去揀翻佢33方或者係41方啦。一樣全部都係帶埋精裝修，全部都係整好晒嘅，唔使驚爛尾，全部都係即買即收樓嘅一個單位。而且揾到 Kio 買嘅話，仲可以額外送到佢嘅一個家電禮包俾到大家啦。如果街坊們想用最少嘅銀碼咧，喺中山市中心嘅位置買翻啲比較好嘅樓盤咧，呢個單位就真係值得你去考慮翻佢嘅。中意嘅街坊可以指翻個 like 俾到 Kio 啦，或者 share 翻身邊有需要嘅朋友，我都可以再發啲更加之詳細嘅呢個項目嘅資料俾到大家嘅，或者免費專車帶你嚟到實地睇樓都冇問題嘅。咁我哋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